Hello，大家好啊！而家咧我就去緊呢個羅湖嘅萬象城啊，佢咧就直接連住呢個地鐵嘅大劇院站啊 C 出口。羅湖萬象城嘅 level 咧同香港嘅海港城就比較似，都係啲一線嘅大品牌啦，行比較高端嘅路線。呢度啊係3期連埋一齊，所以咧好大啊！行完一輪啊，都已經夠鐘食飯啦。呢間 place 就喺萬象城1期嘅3樓中庭個位，睇起身咧就似一間食簡餐嘅店。一齊睇下個餐牌，其實選擇都唔少喎，有漢堡啦、沙律，仲有一啲咖啡同埋甜品。呢個部分啊係佢哋中庭嘅用餐區域。喺商場入邊咧有呢一個園林嘅風格，都別有一番風味喎。望出去啊，仲可以見到羅湖嘅街景。不過呢，我都係中意啲空調大啲嘅地方，所以呢，我都係揀咗室內。呢度呢，都係數碼點餐嘅，喺線上落完單啦，哇，上菜速度都超快。揀咗佢哋餐牌上面最推薦嘅幾道餸啊，牛油果水果沙律啦。仲有呢份西班牙伊比利亞黑豬肋排，仲有我最期待嘅呢一份沙茶牛肉三文治啊！豬肋排上面呢，仲有啲配菜啊，烤粟米，仲有花生啦，同埋啲辣椒麵，加埋呢個檸檬汁一齊，一共呢係有4條肋排，168蚊。佢呢一條肋排嘅份量係唔細嘅喎。同我塊面對比起身呢，都已經有塊面咁長。佢上面嘅辣椒麵呢，好脆好香，齋食啊你都會覺得好送酒，好似平時睇波送嗰啲花生嗰隻味啊。個肋排本身呢又好嫩喎，而且好入味啊！哇，呢一份扒呢真係好食。我自己呢食2塊呢就開始有啲滯啦。跟住呢就試下今日嘅主食沙茶牛肉三文治。聞起身啊，就超香嘅沙茶味。呢一份呢係58蚊，有2塊。佢嘅份量攞起手呢，其實都好厚實下，都幾墜手噶喎。第一層呢係烤芝士，第二層呢係呢個烤粟米。個芝士啊好香啊，然之後呢個粟米呢係外脆，入邊呢係識爆汁噶喎。分開單獨食呢都好好味，再試下咬埋一齊食先。佢呢份呢調個沙茶醬呢真係好食喎，入邊有番茄啦，同埋呢一個牛肉。你可以睇下啲牛肉呢係一塊塊噶，係嗰種新鮮嘅牛肉啊。應該呢係用火烤咗下出邊，因為呢啲牛肉裏邊仲係嫩噶。呢一份三文治呢，真係我目前食過最好食嘅三文治，一定會再返轉頭。呢個烤粟米呢都好正。最後呢，試下呢份沙律。呢份沙律呢係78蚊，不過呢，佢嘅份量都係唔細嘅。裏邊呢有堅果啦，仲有好多種水果。啲食材啊，全部都好新鮮。入邊啲水果呢，有藍莓、青提同埋呢個士多啤梨。啱先試咗下個青提呢就好甜，但係個士多啤梨呢可能唔係季節啊，好酸。個堅果呢，外邊仲有加埋呢個烤黑糖嘅，咬起身呢好脆、好香、好甜。同啲生菜一齊食呢就冇咁 dry 啦。跟餐半價點咗杯美式。仲有果汁啦，同埋梳打水可以揀。呢一餐呢食落嚟呢，一共係280蚊。仲有好多嘢都食唔晒啊，所以我都係選擇咗打包拎走。佢哋呢其實仲有啲 bagel 同埋蛋撻，佢哋有一個奶茶蛋撻好出名噶。中意食甜品嘅話呢，都可以過嚟試下。除咗咖啡果汁呢，其實仲有酒水可以選擇嘅。食飯中意飲翻2杯嘅話呢，都可以點。
今日試落嚟呢，無論從出品啦，同埋環境，我諗呢一間呢都係我會再返嚟嘅一個選擇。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見。